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一鏡自由旅居生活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日我哋一齊嚟到泰國羅勇府嘅入海口，探訪一個由泰國 PTT 集團營運嘅生態秘境——河中佛塔紅樹林研究中心。呢度唔單止有漂浮水面嘅百年佛塔，更加係集科研、教育、旅遊於一體嘅紅樹林保育基地。喺羅勇河同泰國灣鹹淡水交匯嘅地方，孕育咗80公頃原生紅樹林。漲潮嘅時候，佛塔好似浮喺水面咁，所以又叫做漂浮佛塔。呢個河口濕地唔單止係羅勇嘅地標，更加係泰國東部重要嘅生態觀察站。每日會記錄潮汐、鹽度同埋生物變化。呢一個喺1873年起嘅佛塔，原本係漁民嘅航標燈塔，而家配合拉瑪九世王嘅環保理念 ，PTT 集團將呢度打造成一個3合1嘅園區。除咗保留水燈節嘅佛塔傳統，仲同海洋資源廳合作監測生態，成為紅樹林長期研究嘅重要據點。
幾公里長嘅架空棧道，穿過百年嘅紅樹林群，落秋茄、白骨樣嘅呼吸根喺灘塗交織。沿途嘅解說牌標誌住招潮蟹、彈塗魚嘅生態位。觀景塔可以俯瞰成個河口。退潮嗰陣行近灘塗，仲可以見到蟹類同底棲生物嘅活動軌跡。研究中心每日會進行水質監測同埋人工保種，修復退化咗嘅紅樹林。觀景塔嘅航拍數據係幫助追蹤嗰啲路科水鳥嘅種群變化，呢啲資料直接支持泰國灣漁業保育。園區仲招待學生實習同埋海外考察團，推動生態知識普及。呢個免費開放嘅園區，除咗有獨木舟體驗，仲有觀光船，遊客可以近距離觀察呢個潮溝生態。揀清晨或者傍晚嚟，可以避開最熱嘅天氣，又可以睇到紅樹林最活躍嘅一部分。呢度證明咗保育同埋發展係可以並存，亦都成為咗泰國灣嘅綠色屏障。
每年泰曆嘅12月滿月日，呢度會舉行傳統嘅果佛塔大典同埋龍舟賽，係宗教同濕地文化嘅結合。園區免費開放，朝6晚6，係集科研、教育同埋生態旅遊嘅成功典範。保育工作嘅成果，正係對拉瑪九世王環保理念嘅最好傳承。今次我哋睇到呢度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